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上集咧就裝完2條網後啦，咁而家咧就開始咧，佢有塊底嘅壁件嘅，咁大家咧會見到呢嚿壁件咧，咁啊螺絲咧前面呢度個嘴位咧係夾咗出嚟嘅，咁我睇到咧佢個黃銅位咧就冇夾出嚟，咁啊平牙啦，咁啊又開始要裝落個盤度啦。呢邊咧就係要安裝落牆身度啦，咁大家咧就見到呢度係冇陶瓷面嘅，咁係鞋手嘅，咁啊放喺個台面嗰度啦，咁啊唔好整翻個陶瓷面啦。咁我哋龍頭咧要入去呢度咧個面盤窿啦，首先咧要入咗其中一個先嘅。咁入完一個咧，咁然之後咧，先再入第二個嘅，咁樣咧你就唔會剔窿啦。嚟到後邊啦，咁咧佢入邊咧又有塊膠嘅，咁大家咧會見到啦，呢邊咧係有坑紋嘅，咁啊平面嗰度咧就要貼戒指咧，就喺個底嘅，咁啊有坑紋嗰啲咧，咁就係咧要貼喺上面結具嗰度嘅。咁我哋咧就先套咗嚿膠同埋個戒指先，咁個次序咧就係呢度3件嘢嘅，首先嚿膠圈，之後就個墊片，之後就個青銅嘅壁件，用手咧就扭咗入去先。好啦，用手扭實少少之後咧，咁我下集咧就再教大家點裝啦。今集介紹咁多，拜拜。